Every Brilliant Thing》，係一個好出名嘅劇本，其實好多國家咧都有製作過嘅。呢個戲咧係佢講緊一樣好沉重，大家都唔願意面對或者唔識得點樣喺一個社交場合大起嘅問題，就係抑鬱症。但係佢係用咗一個好輕鬆，甚至我諗係好舒服嘅方法嚟到去分享。主角喺佢7歲嘅時候咧，佢寫咗一張美好清單俾佢媽媽，希望鼓勵佢媽媽人生其實仍然好美好嘅，仍然值得活落去嘅。佢透過個清單，亦都改變咗佢點樣睇呢個世界。所以我好想香港嘅觀眾可以睇到呢一個主角同佢個清單嘅關係，從而咧可以影響到你哋點樣睇自己同呢個世界，或者睇你一啲情緒上嘅 struggle 嘅問題。奧神呢個咁大嘅劇院，我又點樣可以保持黑盒嘅親密度呢？但係放心，嚟嘅朋友要有心理準備啦。我哋會好近距離，甚至真會有好親密嘅接觸。咁但係亦都係呢個戲獨特嘅地方咯，係令到觀眾覺得佢好難忘、好入心嘅特性。通常嗰個部分咧都係我嘅另一半做嘅，咁今次好不幸地由我做啦。咁啊，到底係咩咧？如果睇慣飯團嘅朋友都通常知我讀嘅戲，我嘅另一半係做咩嘅。咁啊，到時睇下我做唔做到啦。拜拜。